好，我哋繼續 root 嘅一啲 calculation 或者 simplification 啦。咁第29條 B 呢，題目就係負 root 35乘 root 8乘 root 10啦。負 root 35可以拆做7乘5先咯，乘翻2嘅3次，2乘2乘2，乘翻5乘2啦。咁我哋見到呢，5重複咗，即係可以抽到一個5出嚟啦。再見到呢，2重複咗，2又重複咗，即係有兩個2啦。所以最終嘅答案就係負5乘2，2嘅2次方啦，2嘅2次方係4，5 4中20，負20 root 7啦。第30條呢，就係 root 27除 root 45乘 root 5啦。咁即係3乘9除翻9乘5啦，翻 root 5啦。好，咁我哋見到呢 root 9同 root 9約咗，root 5同 root 5約咗，剩翻 root 3。31條 root 32除 root 75除以負 root 48，係16乘2等於32啦。75呢，15乘5等於75，之後再除以負 root 48啦。咁 root 16呢係4乘4等於16啊嘛，所以就可以變成4 root 2啊。15係等於5乘3啦，即係5出咗嚟 root 3，之後再乘翻48，12乘4等於48啦。負4，即係2出咗嚟啦。跟住2乘2 4乘3 12，2啦，乘翻 root 2乘2，即係2乘翻2，即係4啦，乘翻 root 3啦，4同4，然之後兩個 root 3呢，就變成3啦。咁5乘3係15，咁呢個就係最終嘅答案啦。